咋邊買㗎？份錢得啊，份就得。細嘅有幾多啊？細個大個呢個啫。咁我攞個細㗎啦。乜嘢食啊？係啊。牛飛。呢個係咩？牛腸。呢個唔係牛腸。唔要。我要少少啊，唔好用好肥啊。牛邊啊？牛腸，點睇到字腸喎？呢個咧？牛筋。老細呢個係咩嚟㗎？牛脷。唔係呢個。肥腸。等陣可以坐你們做晚餐啊！我哋想睇下你食。呢個咩嚟㗎？牛肚，要唔要？你好食啊！幫我剪多少少咯。有，做晚餐啊！你啊？呢個牛膀。牛膀要唔要？要少少得啦。要唔要食㗎？要。有冇包飯蘿蔔㗎？冇，我俾兩個呢。你俾兩個蘿蔔我啊。30蚊啊？呢個咩湯嚟㗎？牛骨湯，牛骨湯。化州牛杂比广式清淡好多。先来块萝卜，我爱萝卜，我觉得好好吃，脆口原汁原味。